後面上嚟啊！先生幾多個啊？一個啊？入去啊！後面大把位，睇下要咩啊？Checkboard 茶餐廳。喂，歡迎大家嚟到 Checkboard 茶餐廳 Podcast， 我係你哋嘅侍應大洋。咁咧今日咧就嚟到呢個2026年嘅3月啦，為大家送上呢個3月號啊，3月嘅節目啊，咁準備咗幾個餐俾大家嘅。先介紹下呢個 podcast 先啦，咁呢個係用廣東話嚟講籃球嘅一個 podcast 啦，咁同大家每個月咧都提供一啲籃球嘅有趣新聞嘅，咁適合大家超住聽嘅。咁事不宜遲啦，咁講下啲新聞先啦，咁今日咧其實有幾單嘢要講啦。首先就係第一樣咧，就係2月啊，有一隊球隊啊，基本上就全勝啊，11連勝啊。咁究竟係邊隊球隊呢？咁同大家揾下呢個明星賽嘅亮點啦。究竟有啲咩今次大洋覺得幾特別嘅嘢？咁然後呢，仲有呢個 Kuminga 係啦，最近好關注嘅一個球員啊。咁佢轉咗隊之後呢，成績幾好喎。咁就同大家傾下啦。然後第二節呢，會同大家講下呢個聯盟啊，突然之間咧出咗一招咧，就反呢個擺爛。對於一啲專門擺爛嘅一啲球隊咧，諗住就 set 一啲規矩去懲罰佢哋。咁等大家咧就無論咩情況之下都俾心機去贏波，即係唔好諗住話本撇一心就諗住輸到最尾咁樣，令到個 NBA 唔好睇咁樣。但係究竟係有冇用呢？然後第三節咧就呢單就犀利啦，就係傾下呢個 Chris Paul 嘅退休啊。係啦，其實好大單嘢嘅，我仲揾咗一個老友嚟同大家傾添，去到最尾呢，就再同大家傾下呢本地籃球啊，係啦，因為呢大洋最近睇咗2場嘅本地波，就同大家傾下啦，其中一場呢，就係呢個香港籃球嘅傳奇外援啦，就係呢個 Tyler 嘅退休戰啊，係啦，打埋最後一場嘅波，而家正式宣布退休啦。好啦，首先呢，就第一樣嘢，不如傾翻呢個明星賽先啦，係啦，因為上次咧講咗呢個明星賽咧，今年嘅明星賽改咗制，改咗做呢個國際隊啦，同埋2隊嘅美國隊啦，咁樣啦，美國隊咧分咗一個年輕隊，一個就老嘢隊咁樣嘅，同我想象中咧其實都接近啊。因為咧，你咁樣分隊咧，就會令到嗰啲美國隊啊，嗰啲球員咧就會想挽回面子啊，一定落力打噶啦，對住呢啲外國勢力嚇，呢啲 Wembanyama 嗰啲咧，Jokic 嗰啲咧，然後咧亦都順利咧係真係砌低咗呢個國際隊嘅。雖然國際隊嘅陣容勁好多啊，但係美國隊都係砌低咗國際隊嘅。然後去到決賽咧，就係因為新星隊對呢個老嘢隊啊嘛。老嘢隊已經係冇晒力咁滯嘅，咁所以咧就係直接大炒呢個老嘢隊啊，係啦，47-21，年輕隊啊贏咗啦，最後 MVP 就係 Anthony Edwards 啊，Edwards 咧賽後咧亦都有講咗一個 point 出嚟啦，就係話咧其實佢見到其實唔係個個都咁落力打咯，即係點解佢自己咁落力打咧？其實因為見到對面隊啊，呢個斑馬 Wembanyama 咧，其實就係好落力咁打，咁所以咧先令到咧 Anthony Edwards 咧，你落力打我都一定要落力打咁樣嘅心態咯。係啦，正賽其實咧都比想象中咧係精彩嘅，因為都有幾個落力打咧就好睇好多啦，唔使全部咧一齊亂咁射3分啊咁嗰啲咧，成場波唔知做緊乜啊，同埋佢縮短咗一場波嗰個時間啊嘛，其實都係精彩啲嘅。咁呢個部署咧，其實係要讚一讚呢個銀仔嘅 Adam Silver， 即係呢個 NBA 嘅主席啊。因為佢上任之後都搞好多唔同嘅改革啊。其實佢好大膽嘅，我覺得，即係佢即係咁都夠膽死去改呢樣改嗰樣。以前咪改咗呢個嗰個叫咩啊？第2條嘅薪酬線啊。即係佢等一啲超級球隊咧，唔可以話我係無限錢㗎啦，我個老闆大把錢，我係咁泵錢入嚟嘅。只要我夠錢俾嗰啲豪華稅，我就可以無限咁樣補強啦。咁佢就杜絕咗呢樣嘢咯，令到有一啲無論你組嗰隊波幾屈機都好啦，咁你都會有限制喺度。
效果就未知係好定唔好啊。不過呢，就係見到 Adam Silver 係大膽去做改革咯。咁啊，明星賽更加緊要啦，做呢啲改革，因為你唔改革冇人睇噶啦，真係。同埋第二個亮點呢，明星賽呢就係三分賽啊。三分賽真係我唔知係咪即係有啲做出嚟定點樣呢？即係因為去到打到 final 啦，三分賽咁啊，竟然係 Devin Booker 同埋呢個 Damian Lillard 係入咗決賽。因為 Damian Lillard 係成季係受傷，即係話咗唔打噶啦今季。但係突然之間就三分賽嗰度走出嚟呢，然後贏埋冠軍喎，黐線！同埋緊湊喎，Devin Booker 去到最尾一球先至輸啊，所以係好戲劇性，係啦。咁啊呢樣好睇啦。咁明星賽比想象中係精彩啲嘅，係咁啊就係咁啦。咁啊然後講下一單啦，下一單新聞呢就係大家知唔知道有一隊波呢，就係成個2月入面啊全勝啊11場全勝啊黐孖筋啊，就係呢個聖安東尼奧馬刺啊。咁啊係隊史入面呢，就係2014年第一次咧成個月未輸過。咁啊亦都有啲球迷呢，有啲馬刺球迷就話呢，唉，上一次見到呢個畫面就係諗翻起嗰啲球員啊，咁樣即係應該2014年應該就係添登勤嘅年代啦。咁而家你就見到Wembanyama斑馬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呢。其實作為一個馬刺迷呢，你咁快見到一隊波又可以上翻高峰呢，真係開心噶。即係唔係隊波可以咁樣噶，唉，真係如果係嗰啲爛隊嗰啲見到呢，真係唔知點算，真係只可以話馬刺管理又好，同埋執教都好好咯。咁啊，同埋馬刺2月入面咧11場勝仗咧，係包括住 OKC 啦，OKC 即係雷霆啦，亦都係包括住東岸一哥呢個活塞隊，即係兩岸嘅一哥都係贏咗啊，所以佢嗰個含金量唔低嘅。雖然其他隊咧就都弱啲，佢有對下嗰啲獨行俠啊嗰啲，亦都有贏呢個湖人啦咁樣啦。同埋咧，其實入面嘅球員咧都打得好嘅，就包括呢個明星後衛啦 Fox 啦，就佢2月入面咧場均出28分鐘嘅啫，係啦，咁啊拎到15分，15.7分啊，6.6個助攻啊，咁啊幫輕到斑馬嗰個負擔咯，因為上季咧就係 Fox 就未打得咧，咁啊斑馬又傷埋咧，咁基本上上季係叫做養兵咯，但係今季就真係跑出嚟。咁而斑馬喺2月嘅數據呢，就係29.4分鐘啦出咗，其實都唔係出好耐嘅。其實佢係有呢個上場時間嘅限制，都唔想佢出太耐，然後又受傷咁。馬刺呢樣嘢就做得好好。其實輪休好似係馬刺做先嘅，即係呢個 low management。咁啊而家都控制得好好啊！又贏到波，又俾到啲球員休息，係嘛？咁啊，佢出29.4分鐘，拎到22.5分啦，11.3個籃板啦，3.5個 block shot，黐線，超勁！今年嘅最佳防守球員都好難走得甩，即係你見到佢，無論你點樣去做個進攻呢，你都會好驚俾斑馬去封嘅，係啊，即係佢嗰個橫移速度又快啦，再加上佢嗰個又高啦，又手長啦，又跳啦，係好難打嘅。所以唔知會唔會去到季後賽，大家會揾到方法去打呢個斑馬。係啦，咁同一時間呢，馬刺嘅防守其實防守效率啊，喺2月入面都係全聯盟第一嘅，咁啊壓到對手咧場均得翻105分啊，咁啊都好合理啦，即係有斑馬喺度，對個防守係幫好多啦。好，咁馬刺啊講完啦，係啦，仲有第二單嘢咧，都上次有講嘅，就係上個月嘅交易案入面咧，包括呢個我都幾關注嘅一個球員啊，亦都係好多人關注啦，因為佢前東家就係呢個勇士啊。咁我講嘅球員就係 Kuminga 終於覺醒啦，可以話係離開勇士去鷹隊啦。咁啊第一場啫，打24分鐘就拎咗27分啦，咁啊命中率係75% 嘅。
咁啊，其實佢轉咗隊之後咧，打咗3場波啦，咁啊場均係21分、7.7籃板、67.7個命中率，係啦，然後3分係9射5中嘅，都相當高嘅命中率啦。然後雖然佢對嘅隊咧都唔係啲強隊啦嚇，對2次巫師啦，同埋對1次嘅拓荒者嘅，但係其實3場咧都拎到一個好嘅表現啦，同埋3分命中率咧冇得呃噶嘛，即係9射5中啊，大佬！即係因為入咗雪櫃咁耐，都仲可以9射5中 good 嘅。有啲球迷就會話，其實有咩咁出奇啫？Kuminga 對啲弱隊不嬲都係可以砌低佢哋噶啦，不嬲都可以插到靚數據噶啦。就算喺勇士嘅時候啊，即係開季嘅時候啦，即係有啲人話 Steve Kerr 叫呢個 Kuminga 咧就打啲簡單波，唔好咧咁多單打，冇咁多中距離嗰啲嚇，跑多啲快攻鏟籃咁啊搞掂啦。咁佢而家嚟鷹隊咧，其實就做緊呢啲工作啦，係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唔係而家先見到 Kuminga 有呢個能力嘅。咁但係點解啊 Steve Kerr 啊唔咁樣用呢個 Kuminga？究竟啊係 Kuminga 唔聽 Steve Kerr 講嘢啊？我要自己，因為我自己係有潛力做球星，我就唔使聽你講嘢，我要自己呢個打法咁樣。係 Kuminga 係自大到咁樣啊，咁啊不得而知啦。但係而家 Kuminga 就喺鷹隊嗰度發展得幾好啦。咁啊，亦都期待睇佢對強隊嘅時候個表現係咪仲 keep 唔 keep 到啦。咁但係起碼你有得出先得㗎。你無論係對強隊又好，對弱隊又好，你要有得出先有得進步，先有得修正啊嘛。你唔出佢，就算佢咩打法都好，你都係冇用嘅。咁啊，另一方面咧，其實勇士隊 trade 佢啊嘛。trade 翻嚟嗰個 Porzingis 成個月啦，係啦，2月成個月淨係出得1場嘅啫，就係因為 Porzingis 其實交易之前已經話有怪病噶啦，但係怪病唔知幾怪啦，但係佢成個月就淨係出得1場嘅啫，咁唉，勇士真係搞笑。咁究竟你點解要換佢翻嚟呢？究竟 Porzingis 係俾到幾多嘢勇士呢？即係如果我係 Steve Kerr 咧，真係哇個心揦住，好期待啊！就係呢個21號啊，如果冇記錯就係3月21號咧，就係呢個鷹隊對勇士啊，係啦，我一定 mark 低呢場波啦，一定要睇，大家記住3月21號係啦，大家一齊坐定定睇呢個 Steve Kerr 對 Kuminga 就係咁啦。咁啊，今節就差唔多先啦，都 OT 咗。係啦，唔緊要，我哋都唞一唞，轉頭翻嚟咧，我哋就傾下呢個聯盟反擺爛啊！好，喂，翻嚟係啦，又翻嚟呢個 Chatbot 茶餐廳。咁第二節咧會同大家講下呢個聯盟啊，有一個政策咧就係反擺爛嘅政策啦。咩叫擺爛咧？其實係即係英文叫做 tank。因為有啲球隊咧，就係因為實力唔夠啦，亦都管理又唔係十分好啦，又揾唔到啲自由球員翻嚟啦，咁啊就會盡地一鋪啦，就係諗住咧就因為聯盟有個抽籤選秀嘅機制，即係話咧嗰一年咧輸得最金咧，輸得最多嗰隊咧，即係話包尾排行包尾嗰隊咧，就抽狀元嘅機會率咧，其實係最高嘅，即係基本上咧你輸得越多波咧，你抽到靚嘅新秀嘅機會咧就越大啦。咁啊，就所以咧，有啲球隊就覺得，哇，我都生無可戀噶啦，咁我橫掂都係啦，咁不如我就全部波都輸晒佢，專登輸晒佢吓。就算我本身有球星都好啦，咁我就唔俾佢打，就收埋佢，叫佢休息嘅，或者你有啲咩受傷啊，啲手指甲啊戒親隻手啊，咁嗰啲就好啦。我哋做手術，然後唞翻1年啦，咁樣啦，咁啊。係有啲咁嘅情況嘅，不過就唔係十分多啦。咁啊，聯盟就覺得一定要打壓杜絕呢啲咁樣嘅情況，係啦。咁因為其實就係個原因就係因為 NBA 嗰個收視低啊嘛，即係低咗啦，唔知幾低，唔知算唔算低咧？但係真係低咗啦。咁啊，令到阿銀仔咧就有少少頭痕。咁啊，而家咧就專心去搞呢個反擺爛嘅政策咁樣啦。其實個導火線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上個月嘅 podcast 有講過呢個交易啊，
就係呢個灰熊嘅 JJJ 啦 ，Jaren Jackson Jr. 咧就 trade 咗去呢個爵士隊嘛。咁啊，爵士隊其實就係本身已經係興呢個擺爛嘅啦，唔知擺咗幾年爛咁樣噶啦已經。咁啊，再加上咧，咁啊 JJJ 去咗爵士隊嘅時候咧，咁你諗住哇，好似終於擺爛完咯，終於認真打波咯，收咗一個 DPOY 啊，最佳防守球員，亦都係全明星球員嚟。咁啊，再加上本身 Markkanen 都勁啦，咁兩個前鋒超高大前鋒，咁啊有啲睇頭啦，終於唔使輸波啦。但係唔係啊，爵士就話咧，其實兩個球員咧都受傷，咁我哋就收 lead 噶啦。咁咧其實係聯盟咧喺呢個爵士隊咧嘅其中兩場波啦，係啦，咁啊分別係2月7號咧對呢個奧蘭多魔術啦，咁啊同埋2月9號咧對邁阿密熱火嘅兩場波咧，咁啊話爵士啊，你即係打下打到第4節嘅時候咧，你竟然收起咗啲主力喎，即係收起咗 Markkanen 同埋收起咗 JJJ 唔出咁樣，咁你擺到明就係唔想贏波啦，即係你打到火紅火綠嘅時候，你突然間收起啲主力，即係你擺到咁肉酸都得嘅，咁樣然後對於佢呢個舉動咧，就重罰咗佢50萬嘅美金咁樣啦，其實都少少冤枉嘅，因為咧雖然話佢係你都睇得出佢係放棄比賽啦，即係你收走兩個咁強嘅主力啦，咁但係咧其實對奧蘭多魔術咧都係120比117嘅啫，即係輸3分嘅啫。咁然後咧對熱火咧其實係115比111，係贏咗波啊！即係你都唔好話喎，就算我收起個主力都好啦，我都贏到波。輸嗰場都只係輸3分嘅啫。究竟你質疑我呢個舉動，究竟係咪真係肯定我係會輸呢？即係我就係唔想贏，我先至收埋佢呢？我覺得個比賽結果呢，令到嗰個處罰係覺得好奇怪。係咁啊，都唔好理啦。總之阿銀呢就覺得見到你想擺爛，想一心去輸波，咁我就唔得噶啦，係啦。咁然後呢，過咗我諗1個禮拜左右啦，有啲記者就傳呢個消息就係話有7大嘅呢個政策啦，咁啊未核實嘅，都係一啲傳聞嚟嘅啫。但係都我諗，因為好多人講啊，好多人就住呢7樣嘢講啊，咁啊我諗都唔會即係未必100% 準啦，最後嗰個結果。但係我諗都係有參考價值嘅，即係可能係都會 base on 呢個 list 咁樣去再作修改咯。係啊，咁啊同大家講下邊7大政策先啦。咁啊第一樣嘢咧就係抽籤機率啊，即係選秀嘅抽籤機率啊，就喺呢個交易截止日之前咧就完結咁樣啦。咁啊有啲咩好就係令到咧，如果你係想擺爛嘅，咁就2月交易截止日之前你就擺晒佢好啦。之後咧，你就可以認真打波啦，咁樣啦。佢個原意應該就係咁啦。咁我講埋其他嗰幾樣先啦。咁第二項咧就係話，而家計嗰個抽籤機率咧，就唔係1年咁計啦，就係2年嘅平均戰績咁樣計算嘅。咁我諗佢嗰個諗法就係話，即係佢個諗法應該係真係唔知喎，即係突然之間諗唔明喎，究竟係點解要咁樣2年平均戰績咧？係啦，就係咁先啦。咁我去下一行先啦，唔理啦。咁啊，第3項咧就係金子啊，連續2年咧就奪得呢個 Top 4嘅選秀權係啦。咁啊驚咧就有啲人咧就囤積一啲選秀啊，即係可能哇，今年係抽到狀元啦，然後下年又抽到狀元喎。咁我都仲唔夠喎，我都要輸到最尾咁啊，然後抽埋嗰個第3個狀元翻嚟，咁我屈機啦一隊波3個狀元係咪屈機啊？但係歷史話俾你聽都唔係屈機嘅，係係咯。咁然後咧第4樣咧，咁就係呢個分區決賽嘅隊伍嘅保護禁令啊，即係話咧，如果咧你打到入去呢個 playoff 嘅4強咧。咁啊，就算啊，你拎住人哋嗰個選秀籤啊，即係你拎到可能係狀元籤嘅，即係我犧牲咗好多噶啦，我拎咗個球星去換咗個狀元籤翻嚟，即係大機會狀元籤啦，未 firm 啦，咁都好啦。
最後就係會拎走咗你嗰個狀元籤嘅，即係可能係擺翻你落去低啲嘅位啊，定係成個籤冇咗都未定。咁啊，總之咧，你打得好咧就配有一個下一年嘅好嘅選秀咁樣，佢個諗法我諗係。咁第五項咧就係話抽籤嘅範圍咧就係擴大到去 play in 啊，即係附加賽。附加賽嘅話咧就係9到10位嘅，係啦，即係總之就擴大嗰個抽籤機率啦，就令到你就算你聽到最尾，就算你擺爛到最尾一名，你都未必抽到狀元嘅，咁就迫使你咧就唔會去諗住去擺爛，會輸到尾嗰個感覺咯。即係我就算一隊好廢嘅球隊，我硬住頭皮打到去 play in，咁我都有機會拎到狀元嘅。我諗佢本身嘅諗法係咁，但係我講出嚟都有啲問題嘅其實。OK， 第6項就係呢個限制選秀權嘅保護條款啊，我覺得呢個最複雜嘅。因為其實我本身已經對於呢個保護條款係覺得好混亂，即係我自己嗰個我自己未熟嗰個交易嗰啲嘢咧，熟到咁樣啦。即係如果係一睇保護咧，即係可能係 top 14保護、top 20保護咁樣嗰啲咧，我就頭都痕埋噶啦。我通常係睇人哋嗰啲，睇人哋嗰啲整合，我先至明究竟做緊啲咩咁樣。咁啊，而家咧諗住修改嗰個保護嗰個設定，咁可能咧就係淨係準保護 top 4，就唔準保護去到 top 14咁樣啊。呢個嗰個原意我就唔係好清楚，因為本身唔熟嗰個保護條款啦，係啦。咁啊，第7項最尾一項咧，就係話咧底層嗰啲機率咧徹底平均化，即係可能咧倒數最尾第一去到最尾嘅第5名咧，嗰個狀元機率咧係再減低啲啊，即係嗰個差距再減低啲，甚至係完全平分啊！即係可能嗰5隊都係有可能10% 係抽到狀元嘅咁樣，咁啊令到你我唔使輸到最尾一隊喎，輸到尾5都 OK 喎，咁我諗佢個諗法係咁樣咯，係啊，唔知大家聽完呢7項嘅反擺爛嘅政策之後呢，覺得有冇問題呢？又或者究竟係好事啊，定係壞事呢？我自己呢，我未睇過啲政策之前呢，我就有個諗法，就係亦都可以講多少少我自己背景，就係其實我未睇籃球啦，未睇 NBA 之前呢，我係足球迷嚟㗎，我係中意睇足球啊，我嗰陣係嗰啲咩杜奧巴啊、摩連奴啊嗰啲年代呢，我好中意車路士，我好中意睇足球啦。咁然後其實車路士某程度上都係一個有錢，然後突然之間即係嗰啲叫咩啊，暴發戶嗰啲感覺啦，有少少即係同而家嗰個曼城都唔係而家曼城啦，即係早期嘅曼城係差唔多啊。即係總之突然之間個班主好鬼有錢，咁然後呢就會買咗全世界所有勁人買晒翻嚟，咁我就屈到抽筋嘅啦咁樣。我嗰陣中意車路士就覺得呢啲規則冇乜問題啦，係啊，咁啊因為車路士就係無限金錢咁就係嗰陣啊，咁然後但係咧，當我一接觸到 NBA 嘅時候咧，我係俾呢個選秀抽籤嘅規則咧係震驚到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即係其實你睇足球咧，你會發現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隊勁嘅啫嘛，即係都係一啲大球會啊，或者係嗰啲老闆好肯俾錢嗰啲球會啊，咁先至會係打到上去最 top 嗰啲位置啊。咁然後但係 NBA 唔係喎嚇，因為我個年代咧就係最出名一定係 Michael Jordan 啦，一定係公牛啦，係啦。咁但係我睇波嘅時候，好似 Derrick Rose 都未出嚟，即係 Derrick Rose 都未有。咁然後嗰陣嘅公牛隊係真係渣噶嘛，即係唔係勁噶嘛。咁啊令到我覺得哇好有趣喎！即係勁隊就有機會變渣，渣嗰啲咧有機會靠呢個就係選秀嗰個機率咧，咁啊抽翻一啲勁嘅有潛力嘅新秀，令到大家風水輪流轉咯。咁啊，可能我捱翻4-5年之後就可以上翻嚟噶啦。咁先好睇噶嘛。即係有時係呢隊勁，有時嗰隊勁，咁年年都係嗰啲咩馬刺湖人嗰啲拎冠軍咁啊，咁有咩好睇咧？我嗰陣嗰個諗法就係咁樣啦。所以我係好中意呢個
選秀機率抽籤嘅一個政策啦。咁但係而家咧反而咧調翻轉要打壓佢，而且佢嗰個我自己感覺上面咧聯盟嗰個諗法咧，佢同呢個抽籤機率咧係背道而馳㗎，有啲感覺。因為你本身有得抽籤有得選秀，就係因為你想幫一啲冇實力嘅球隊嘛，又或者冇本錢去重建啊。有啲球隊管理得好呢，咁啊，其實未必一定要抽籤添嘅，係啦，即係佢哋可以做好多喺自由市場度簽啲人翻嚟，然後突然之間佢就搲兩個 friend 翻嚟，咁啊組到一隊超級球隊，然後又一個10年嘅王朝咁樣都有機會嘅，即係叻嗰啲球隊啊。咁但係唔係嘅，如果我乜都唔識噶啦，然後我一條路都冇得揀啊，贏又贏唔到波，又冇球星，又冇錢。咁點搞呢？即係嗰個市場又個城市個地方又唔係真係咁有錢咁樣，咁你唯有就係我就係把心一橫，我就輸到尾咯，一輸到尾，然後我可能抽頭3啦，唔好咁貪心啦，要狀元。其實以前係你輸得最勁嗰1-2隊呢，就係攞狀元嘅，但係而家因為之前都已經改過啦，就係你包尾個機率呢係會再少咗。其實佢係咁樣係打壓咗嗰啲真係冇能力去再上翻嚟嗰啲球隊，係咯，你打壓咗佢翻上嚟嘅機會咯。咁你其實你做緊啲咩啫？你就係令到強隊就更加強咯，即係一路 keep 住都係強，弱隊你又令到佢永無翻身之地。第一次聽過7大政策呢，我覺得最奇怪其中一項呢，其實就係第3項，亦都即係話禁止連續獲得Top 4嘅選秀權咁樣啦，咁咧其實眾所周知啦，呢啲擺爛政策咧，其實就係都幾針對呢個擺爛而聞名嘅呢個爵士隊啦。因為其實爵士隊就係好幾年都喺度擺爛緊啊，但係其實佢幾年以嚟啊，爵士隊幾年以嚟咧都係抽唔到 Top 4嘅新秀啊。係啊，佢唔知點解喺抽籤嗰度呢，係冇拜黃大仙定係點樣，定係唔知係得罪咗邊個嗰啲 friend 咁樣呢？係今年呢，只係抽到呢個第5位啦 ，Ace Bailey 啦，然後上季呢，就係第10位啦，係啦 ，Cody Williams 啦，再前一季呢，就係呢個第9位啦，呢個 Hendricks 啦，係啦，咁呢3季以嚟，你都 feel 到佢係好落力去擺爛嘅，但係佢都係拎唔到應該有嘅新秀潛力去做一個重建。咁你究竟你係想拱翻佢落火坑，定係你想救佢一命呢？你呢啲政策，你 NBA 政策應該救佢一命噶嘛？你應該縮短佢嗰個擺爛嗰個時間噶嘛？即係你人哋有問題，你咪推一推佢咯，你幫一幫佢快啲上翻嚟。你係咁樣嘅諗法好過你擺爛到咁，我而家唔俾你擺爛啦，咁我可以做咩啫？我對波又唔夠潛力，咁你而家唔俾我選秀，同埋爵士，你知唔知爵士嗰個主場其實係喺高山嗰度嘛？即係爵士隊其實出咗名係冇自由球員會去嘅一個球隊嚟噶嘛？你而家咁樣限制咗佢擺爛，咁其實佢真係永無翻身之地，你明唔明白？同埋仲有2個政策就係，其實基本上就係降低咗你擺爛而抽到好球員、順位高嘅球員嘅機率啊嘛。呢個亦都係損害咗一啲擺爛球隊嘅一啲希望，令到佢哋冇永無翻身之地咯。其實就係令到啲冇能力嘅球隊永遠都冇能力咯。你唔知佢做到啲咩噶啦，有少少歪咗啊呢啲政策。我覺得 Adam Silver 諗話點樣去再提升翻呢個 NBA 嘅收視率，我覺得佢係有做功課嘅，亦都好落力去做功課，好肯去改變，好肯去有一啲天馬行空嘅諗法。不過我覺得呢度有幾項好似個方向唔係太好咯，就係咁咯。即係我又未去到話呢啲全部都係唔可行嘅，我又唔覺得係嘅。但係我覺得喺執行之前要再諗清楚多少少咯，唔好再損害一啲永遠都翻身唔到嘅一啲球隊咯。其實個方向應該要係幫助一啲擺爛嘅球隊噶嘛，你要拱翻佢上嚟啊嘛。你而家唔係要我就算成隊波冇能力噶啦，
我點打都打唔到去 play in 又或者入唔到 play off 噶啦，我都要認真打嘅。你而家係逼緊佢認真打，但係佢認真都未必贏到喎。咁然後你都唔知佢想可以點樣。我覺得要為呢啲細城市去再諗多啲咯。其實本身 NBA 都大城市都已經係着數好多啦。咁啊呢單都講得差唔多啦。係啊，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就傾下 Chris Paul 嘅退休。轉頭見。好，翻嚟咁又翻嚟我哋呢個 Chatbot 茶餐廳啊。咁啊今次咧就會講下一單大單嘢，就係呢個關於 Chris Paul 嘅退休嘅一件事啦，係啦。咁啊因為其實之前有聽眾咧就同我講，即係 DM 同我講啊，佢就話啊，不如你講下 Chris Paul 呢單嘢啦，大洋咁樣啦。咁我就諗咗好耐嘅，究竟點樣講咧？然後即係我一諗咧，我就諗翻，即係我認識嘅人入面啊，即係最熟 Chris Paul 嘅，又或者我一講 Chris Paul 淨係會諗起佢嘅啫，係啦，就係我一個識咗好耐嘅一個朋友啦，係啦，咁啊，亦都同我錄過 podcast 嘅，介紹下先，咁就係布魯士啊，係啊，係大家好，我係布魯士啦，咁就我就唔敢講我好熟 CP3 啦，但係就以前讀書年代開始都睇佢，睇到依家啦。係啊，咁同埋我今日咧，其實睇咗好多嗰啲 Chris Paul 嗰啲訪問啊，即係 Chris Paul 自從宣布咗退休之後咧，佢係全職嘅呢個 podcaster 咁滯，因為佢走遍咗全個世界，全美國啦，好多唔同嘅 podcast， 即係因為我今日又睇咗呢個佢同 Carmelo 嗰個訪問啦，跟住又去咗 D-Wade 個訪問啦，係啊，咁我今日就請咗 Chris Paul 嘅 fans 係啦，布魯士，即係我哋之前都錄過節目嘅，係啊，就係咁。咁其實我點解要講 Chris Paul 退休咧？就因為其實我覺得幾大單嘢噶，但係大家未必知道係有幾大單，有幾大件事咁樣啦。咁我想請 Chris 請阿 Bruce， 請阿布魯士，係啊，名都讀錯埋，請布魯士介紹一下，即係其實 Chris Paul 係一個點樣嘅球員，佢有啲咩特別？同埋佢嗰個喺 NBA 嗰個地位啊，或者其實做過啲咩令到佢成為一個咁特別或者咁有份量嘅球員咯。咁首先我講點解我開始留意Chris Paul 先啦。咁其實我要講多少少，咁我想講下我點解睇 NBA 先啦。咁就以前我哋即係返學啦，咁就見有其他朋友都開始睇啲 NBA， 咁啊開始留意返啦。同埋嗰陣我哋係開始接觸打籃球嘅，咁就都有共同興趣啦。咁當時咧嗰陣仲未熟去上網睇 NBA 嘅，即係唔好似依家即係買 NBA 去上網睇咁樣，或者上網睇精華啦。咁當時咧就係睇有線電視嘅，咁佢有陣時朝頭早直播完啦，咁可能我返到屋企佢會有啲重播。咁開頭咧我係睇麥基迪先嘅。咁應該係無端端有一場波就係播到去火箭對黃蜂咁樣。哦。咁我本身咧其實都係留意住麥基迪嘅，而且對面咧有個矮仔啦，黑實，哇速度好快，成日好易咧打到啲波好快啦，跟住就掉上去就抄就俾個中鋒入樽咁樣嘅。咁嗰陣係完全唔知佢係邊個啦。咁直到旁述佢講話呢個3年級新嘅基斯保羅啊，佢就咁樣強調啦。咁開頭完全唔知咩叫3年級新啦。係。跟住查翻資料，原來呢個 Chris Paul 咧係只係第3年打佢嘅 NBA 生涯，但係就已經係嗰陣係一個類似一個旋風式嘅人物啦。因為當時佢係最尾當季咧，佢係07-08年球季咧，佢係最尾喺西岸係幫黃蜂拎到第2嘅成績嘅。哦，即係第3年已經打到去西岸第2。係啦，咁就當時覺得哇，點解咁勁咁細粒都可以打到 NBA 咁勁嘅？跟住就開始慢慢留意佢嘅背景啊，同埋開始睇佢嘅比賽，咁就知道佢俾個特質就係雖然佢身形好舒適啦，但係就佢嘅鬥志係好頑強嘅。咁其實應該點樣講呢？因為你啱講係 CP3 嘅早期啊嘛，即係你中意佢嘅時候啊嘛。咁但係其實你覺得佢最犀利嘅成就係邊樣呢？因為點講呢？快艇
今年同 Chris Paul 嗰個合作好唔愉快嘛，即係原本就係覺得堂一個偉大球星，然後諗住最尾有個好嘅結尾啦，即係你睇其他球星都有機會係咁樣啦，即係例如最風光就係 Kobe 咁樣啦，即係最尾一年就成年都為佢 farewell 啊，成年根本表演賽嚟嘅，佢都唔 care 嗰個成績嘅。隊去遍每一隊，全部人都走嘅時候都會企起身鼓掌咁樣，就去真係講聲再見咁樣啦。咁原本有機會係諗住咁樣嘅畫面嘅，但係到最後唔係，咁有個失落感。但係你覺得 Chris Paul 值唔值得有一個咁樣嘅一個 farewell 嘅一年去同大家講再見？其實佢最尾選擇快艇，其實我覺得佢自己都想係有呢個機會去實現，即係最後一年喺洛杉磯快艇去即係打佢最後一年波啦。咁但係就我覺得成件事係即係完全係即係佢嘅性格導致到咁咯。即係如果你當係一個 farewell 形式去完成球季咧，其實就唔係好太過符合佢嘅，即係以我睇咗佢咁多年波嘅個性啦。因為大家有睇佢以往其他佢呢啲舊隊友嘅 podcast， 亦都知道佢個作風好強硬嘅。係。咁我覺得當中係有啲嘢係即係佢更衣室爆發咗出嚟，就導致到Chris Paul 要俾人掉出球隊去執包袱走人咁樣咯。因為成單嘢就係其實開季嘅時候就快艇就簽翻 Chris Paul 啦，即係諗住大家都應該有共識係我最後一年係有個完美嘅句號咁樣。再加上快艇本身今季我自己唔係好睇好啦，但係好似大家都仲好似有希望咁。原本有 原本有 James Harden， 原本有 Kawhi Leonard 都仲喺度嘅，同埋佢有補強咁樣噶嘛，咁以為都仲有機會上升。但係我嘅睇法其實本身都係重建料啦，本身快艇都重建料。咁你嚟做個即係簽翻個老將嚟即係好好睇睇咁完咗呢一季，咁起碼令到啲球迷都會買飛入場睇啊嘛。喂 ，Chris Paul 最後咯，你唔睇就冇咯咁樣。同埋我啱啱睇嗰個 Chris Paul 訪問咧，佢話季初嘅時候咧，佢哋就練波啦，就夾啦，即係 CP3 同埋快艇隊咁樣啦。跟住個教練咧，個 Frank 好似係其中一個教練，仲話讚佢有領導才能噶嘛。仲話我哋就係要呢啲領導才能啦，就係要 Chris Paul 呢啲人帶住我哋打波咁樣。係啊，咁雖然其實快艇隊入面冇咩年輕球員嘅，即係佢冇乜機會帶到啲年輕球員嘅，即係無端你淨係對住啲 James Harden 啊、Kawhi Leonard 嗰啲。然後你本來以為都關係幾好啦，但係去到12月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一日就快艇就有教練啦，就同佢講話你翻屋企啦咁樣。我唔知其實中文同英文有啲分別啦，但係嗰個中文大概嘅意思就係話你唔使再打啦，就係你休息下啦咁樣，係啦，唔使再隨隊去比賽咁樣。咁我自己覺得係好誇張嘅，即係你直頭隨隊都唔使隨隊喎，即係唔好講話你要打後備，打後備都正常啦。即係再衰啲就係你淨係坐板凳嘅啫，冇乜機會上場嘅。咁然後就大家都係隨隊啊嘛，一齊去。咁但係去到最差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即係佢直頭叫你唔使隨隊喎，直頭你去你自己翻屋企得噶啦，其實係啦。咁我哋包埋你機票剩嗰啲咁樣啦。咁如果作為球迷，你聽到呢啲咁樣嘅消息，又或者你對成單嘢咁樣處理快艇，你係有咩感覺？咁當然第一個消息就覺得都幾失望啦，即係當時咧就已經遇到係有啲唔係好對路嘅，因為其實佢已經好多場係0秒出場啦。咁第二樣開始睇多啲新聞，了解到件事之後，我覺得就可能有兩個原因啦。其實就第一，可能快艇已經覺得Chris Paul 喺隊內入邊可能已經做出咗一啲可能傷害到球隊嘅事啦，即係當中可能佢練波自己提出一啲意見，影響到教練團，可能你好似影響到我哋教練團嘅部署等等啦。第二就可能另一方面睇就都40啦，咁就橫掂。既然快艇預咗 Chris Paul 都唔會出佢，咁不如剩餘嘅時間就希望可能等佢喺其他隊仲有機會簽翻佢咁樣啦。但係結果就最尾冇呢個機會啦。咁所以呢件事我有咁嘅睇法咯。
因為我今日睇 Chris Paul 嘅訪問咧，佢就話其實上年已經想退噶啦，上年已經係準備咗退噶啦。咁但係去到季尾嘅時候咧，佢同個仔玩，嘅時候咧，個仔同佢講話：喂，你仲打得喎咁樣。咁然後 Chris Paul 就真係翻去打，即係打埋最後一年咁樣嘅。但係最後個結尾竟然係咁樣啦。咁其實去到我諗，因為12月快艇叫佢翻屋企啊嘛。咁然後明星賽係2月，咁佢呢段時間咧，佢又話個諗法其實係如果即係有隊着落咧，咁佢繼續打；如果唔係都會退休啦咁樣。係啊，咁最後都係退休啦。同埋無獨有偶咧，就係因為 Chris Paul 同埋 Carmelo Anthony 啊，唔知而家啲球迷知唔知邊個啦？甜瓜唔係 LaMelo， 係 Carmelo， 係啊，甜瓜咧就係同 Chris Paul 啦，同埋韋特啦，同埋詹士咧係好老友嘅，係啊，咁啊甜瓜個最尾嘅幾個賽季咧，其中一個賽季喺火箭啊。咁火箭咧，其實個教練都有同佢講，唔係個總管同佢講咧，就話唔使你再打波啦咁樣。其實好少見喎，即係無端端同你講話你唔使再打啦咁樣。但係無獨有偶就喺呢兩個好兄弟都係遭遇到咁樣嘅事情咯，係咯。仲再加上佢哋個江湖地位係咁犀利啦，係啊。佢大佬佢哋係即係 NBA 之前有選過咩75名即係最強有史以嚟最強嘅75名球員㗎嘛，呢兩個都係其中嗰75名啦，都係好有江湖地位啦咁樣啦。咁然後下一個問題，我覺得你作為球迷咧，布 Sir， 你作為球迷，你覺得 Chris Paul 其實喺邊個位度退休係最好咧？其實節目前我自己都有諗過呢個問題嘅，咁就我同你嘅諗法一樣，其實打完馬刺嗰年咧，其實退休係最好嘅。哦，即係上季。係啊，因為其實佢有講過馬刺即係成個團隊可能係佢合作最好嘅一隊波啦。雖然係短短1年啦，但係就佢以40歲之齡打滿82場常規賽，亦都係一個紀錄嚟嘅。咁就其實幾圓滿㗎嗰個賽季。雖然巴馬佢最尾即係雲班爺馬佢就因為血栓病咧，就嗰陣就已經一早休咗季㗎。咁就馬刺亦都好快就放棄咗入季後賽啦，因為 Force 都休息嘅。咁就坦白講，真係馬刺嗰年退係最好嘅。但係回應翻啦，咁就既然 Chris Paul 個仔仔想攞流打嗰年，咁亦都佢其實佢自己都有個諗法，就係話都打咁多年波啦，即係佢有個仔有個女啦，其實都打得好快，即係想。就算想繼續打，佢都想翻去近翻家鄉嘅球隊去效力咯。咁就呢個契機去翻快艇咁樣咯。之前咧我都問過你一個問題，我想而家咧即係塵埃落定啦，咁啊再問多次嘅。你覺得其實一個球員咧係喺即係因為有啲球員係急流勇退噶嘛，即係最勁嗰幾年，即係我打到哇可能爭冠啊咁，然後。下一季我得咗啦，咁然後就退休啦。有啲球星係會咁樣嘅，又或者其他球員都會有機會係咁樣。咁但係有啲就唔係噶嘛，即係由打到我命都冇埋，打到腳都斷埋，咁我先至唔打咁樣嘛。即係你見到可能係 LeBron James 到而家都仲打緊啦，即係 Nowitzki 其實佢係跑都跑唔到，最尾嗰年係趌下趌下咁打埋嗰季係有個。佢自己有個傳承嘅精神喺度啦，所以頂硬上咁樣。到而家 Chris Paul 就我唔知叫風光之後急流勇退定係即係夾硬打落去，因為 Chris Paul 其實上季都仲 fit 嘅。係啊，咁對你嚟講，你中意邊樣多啲咧？即係我一揼我就準備退休啦。又或者我係打到冇得打，我先至即都仲有個，我真係好中意籃球，我繼續打。如果有一個機會，下季 Chris Paul 下季即係可能雷霆咁簽翻佢，你會覺得你會唔會想睇到呢啲畫面？哇！呢個畫面我完全想像唔到嘅，因為佢出年都40。佢85年出世噶嘛，佢出年42噶咯喎。係。同埋就好坦白講，雷霆已經係
攞總冠軍嘅球隊啦，其實經驗已經好夠。咁我覺得即係如果 Chris Paul 出翻嚟嘅目的，即係可能係佢以一個好老將嘅身份去提供一啲經驗俾後生嘅球員啦。咁但係就我覺得雷霆應該冇呢個需要去邀請 Chris Paul 翻嚟咯。太勁啦，係嘛？都唔使係啊，真係唔需要。同埋就以到呢個年紀，其實就我覺得落到場嘅幫助已經係不大啦。即係可能係喺後備一個精神力量咁樣啦。即係好似你睇依家今年塘鵝點解要簽阿 Jordan DJ 翻嚟咧？就鎮住個後備席，就去教阿小將阿 Queen 去點樣，即係點樣面對 NBA 嘅賽場去。唔係㗎，你知唔知 Jordan 係打咗正選啦？最近你知唔知係有貢獻㗎 Jordan？ 即但係個狀態即係話唔定喎，可能 Chris Paul 翻去，我休息一排，然後夏季發現哇，原來我仲勁咗，勁過上年喎。跟住佢個仔又同佢講話，不如打多年。喂，你冇理由咁樣就完㗎，老豆，你完得咁肉酸，打多年啦咁樣，咁可能又打，即係甚至係有個好嘅機會再打咁樣。但係我自己幾 respect 一啲球員係打到冇命為止嘅，即係有幾耐打幾耐，即係我只要一日仲有人簽我都繼續落場咁樣咯。即係所以其實 Chris Paul 都係一個幾值得尊重嘅球員。咁然後最後一樣嘢咧，想同你吹下水就係咧，應該咁講，我哋都老屎忽啦，睇咗波好耐啦。咁我最中意嘅球員係 Steve Nash 啦。咁啊，雖然老過 Chris Paul 啦，Steve Nash 亦都早過 Chris Paul 都唔少退休啦。即係我哋一開始認識嗰啲球員都開始退休啦。咁其實剩翻唔係好多個老嘢留低啫嘛。係咯，你有冇啲諗法係對於而家剩低嗰啲老嘢係點樣退休？即係首先第一個啦，一定要講噶啦，就係 LeBron James 啊，係啊，即係都係 CP3 個 friend。你覺得 LeBron James 啊，今年喺湖人，但係佢完約噶啦，下年，因為本身我以為今年佢退休嘅，咁所以以佢性格應該會玩多年啦。我諗打埋下年就會退休啊。你有咩諗法咧？佢係會點樣咩形式退休，或者係邊隊啊？如果咩形式啊，我唔知佢會唔會好似 Kobe 最後一年咁樣，好似 farewell 咁樣巡迴咁樣退休。係，但係就因為最近我都睇過有關佢嘅新聞，就佢係答覆唔到係幾時退休嘅。咁就你依家其實坦白講，依家你可以仲見到佢喺球場上係影響力啦。係，即係都成日間唔時都會見到20零分一場，其實真係好犀利，以佢呢一個年紀。如果今季完約，我覺得佢即係再留翻湖人機會真係好微，因為 Luka 係真係接翻係一個掌舵人咁嘅身份啦。係，咁就之前有睇到新聞，唔知會唔會去翻去騎士嘅，但係就我坦白講，我真係唔知騎士球迷會點睇呢單嘢。如果占士翻去騎士，係啦，我覺得依家係剩翻係一個商業價值啦。如果今年完約，下年嗰隊好大機會係佢最後一隊效力嘅波啦。部分認同你啦，即係我都覺得佢係會嗰啲搞大龍鳳嗰啲球員嚟嘅，即係我一定要風風光光最後一年打晒，有個 farewell tour 咁樣，即係好似人哋嗰啲歌手開巡迴演唱會咁樣。跟住，但係你又講得啱喎，湖人一定唔會想佢咁做啦，即係因為而家你見到湖人個成績都唔係特別好嘛，即係已經係要薪酬空間去執翻啲位啊，咁冇理由俾你再玩多年嘅喎，大佬。即個 Luka 雖然唔老啦，但係你無端端嘥咗 Luka 一年咁樣，好奇怪噶嘛。但係翻騎士更加奇怪嘅，其實騎士係爭冠嘅階段啊嘛。即係LeBron去到係咪爭冠咧？我又唔知會點，所以我係想講個冷門啲嘅，就係會唔會去熱火啊？因為熱火佢風光過噶嘛。然後而家熱火係都唔知喺中游嘅階段啦，又唔係擺爛啦，又上唔到去啦，所以其實係唔知做緊乜啦熱火。所以我覺得有機會去熱火度搞埋最後一年嘅退休。如果真係最尾係去熱火，我覺得好有趣，但係暫時完全係冇呢個風聲出嚟嘅。係。咁然後下一個啦，下一個老嘢啦，就呢個簡單啲啊 ，Stephen Curry 啊。
係啊，你覺得 Stephen Curry 會點樣退休？哇，唔使諗，我覺得佢喺勇士退啊，即係依家係我諗係絕無僅有一人一城嘅球員，即係一個職業生涯打同一隊波。係，我覺得唔止籃球啊，其實足球界呢個成就係好難做到嘅，因為往往去到球員生涯，球隊覺得你打唔到呢，而嗰個球員覺得自己仲打到呢，佢最後嘅決定都係要離隊。係，但係你覺得係幾多年之後呢 Stephen Curry？坦白講，其實今年已經見到佢啲傷越嚟越多啦。係，今年好似都37㗎啦，我冇記錯好似。係。咁其實佢最近佢講話仲未諗住退休嘅，嗰一個時間仲未咁近嘅。但係就以最近勇士嘅操作嚟講呢，其實係更加消耗緊佢個生涯咯，我覺得。咁我覺得我覺得佢應該會打到40歲嘅，我覺得應該會。係啊，我都覺得會嘅，即係勇士應該點樣都保住 Curry 嘅，即係因為其實而家都係為咗佢瞓身，trade Jimmy Butler 翻嚟，trade 呢個 Porzingis 翻嚟，即係全部唔係後生嘅嘛，後生你俾佢清晒喎，咁佢冇後路噶啦，就係陪 Curry 行埋最後嘅階段咁樣。下一個就 Kevin Durant 啊。係啦，而家喺火箭隊叫做爭冠啦，火箭隊。我覺得 Durant 就有趣啦 ，KD 又有趣，因為好多隊佢打過，然後亦都唔知佢會即係如果退休，佢想翻其中一隊嘅話，會去邊隊歡迎佢，真係唔知。嗱呢個呢，我之前睇過有單新聞好好笑嘅，有人叫佢去巫師打波，點解呢？原來佢嘅家鄉呢就喺華盛頓嘅。咁 KD 真係梗係睬佢都傻啦。點解？你哋無師呢隊波打咁多年都係咁樣嘅。係，我覺得會去到一日已經叫我 trade me 咁樣嘅咯喎。係。咁就但係如果回應翻你個問題咧，我覺得佢真係好難估。佢打下可以就話，我要轉隊啦。你點估到佢退休去邊隊咧？估唔到。同埋佢仲勁嗰下犀利。係啊，即係佢仲喺 top fit，同埋佢今年掟水樽啊嘛，好有火嘅仲。雖然3度問，係今日應該都爭啲掟水樽㗎啦。今日會唔會喺火箭退休咧？你覺得？哇！我覺得如果火箭短時間內攞唔到冠軍，佢應該唔會喺火箭退休。即係你如果攞咗冠軍，咁就由你慢慢喺度養老啦。咁樣火箭咁樣，火箭嘅角度。因為始終我印象火箭係唔知喺美國稅位啊，個優惠好好噶嘛，好似我印象。即係最啱退休啦呢個地方。咁然後最後一個咧就都係我最中意嘅球員，就 Russell Westbrook。你覺得佢會係咩形式退休？因為大家覺得佢季前嘅時候咧就簽咗帝王啦，跟住。大家覺得佢今季最後一年啦，咁應該咁，然後佢否認咗嘅，佢話唔係咁樣，係咯？你覺得佢會係咩情況之下退休？可能我嘅回答會潑你冷水，我覺得今年有機會係佢最後一年㗎啦，其實喺帝王係啊，因為其實季前大家都睇到 Westbrook 好遲先有班落啦，最尾係帝王其實帝王就都幾早會傳有興趣。想要佢嘅，但係好遲先簽佢翻嚟啦。但係就即係 Westbrook， 即係呢個性格咁鮮明，係咁鮮明嘅球員。但係近呢幾年即係個發展都係好唔順啦。咁就特別喺呢個時候嘅 NBA，即係市場上其實佢真係唔係好響啦已經。咁就我覺得真係打完，即係大家可能要喺僅餘呢個場數入邊，好欣賞 Westbrook 嘅表現啦，因為我唔覺得佢下季有邊隊會要佢咯。係同埋依家真係好欣賞 Westbrook，因為依家佢係仲有正選有機會打到，因為大家你之前睇翻以前喺湖人啊，以前嗰啲波其實佢或者快艇啦，佢係或者金塊啦，佢都係要打後備嘅。即係今年帝王，即係雖然俾人笑係一隊垃圾啦，但係其實佢係。俾翻 Westbrook 一個好嘅機會係正選打翻波咯。即係帝王除咗管理上面之外咧，即係比較尊重噶，完全比較尊重。即係你會見到佢吹走啲後生仔，
留翻老將喺度打正選，有咩點解會咁樣啊？真係，但係你唔好理，總之佢咁樣留住一班球迷咯，係啊。雖然係好奇怪，但係我覺得我都認同你嗰個諗法嘅，就係其實夏季有冇球隊簽佢都真係好問水。講真好問水，就算今年都已經咁問水，下年都好問水。但係我覺得佢會唔會退休住？即係佢好似嗰啲IT 啊，同埋今季有啲邊個John Wall 啊嗰啲咧，John Wall 就真係正式退咗，但 IT 咧間唔時你會見佢嗰啲練波片嘅。其實咧CP3 啦，佢之前俾快艇掉咗翻屋企嗰陣咧。其實佢有出過啲練波片係同 IT 一齊練波 ，IT 仲係好 fit 嘅其實。我就覺得 Westbrook 下年會係冇隊簽，但係佢會繼續available， 即係等大家如果你有興趣就簽咯，冇興趣我繼續等咯咁樣。我覺得係咁樣嘅狀態，然後去到可能下個季尾冇隊簽啦，咁就真係退休啦。同埋加插翻啦，其實我哋開咪之前亦都有提到，就係今年一啲控球位啊個前景亦都係好唔明朗，特別係後生過我哋頭先所講嘅球員啦，譬如 Lonzo Ball 啊，或者D-Lo 咧，其實即係仲係廿零歲嘅啫嘛，佢哋未到30㗎嘛。係。但係其實已經開始係市場對佢哋冇興趣。Lonzo 依家直頭俾騎士放完之後係未有班落嘅。咁 D-Lo 咧又傳佢雖然去 trade 咗巫師啦，咁其實佢係想有其他隊有興趣嘅簽走佢唔使去巫師嘅。但係因為原來其餘29隊咧係對佢冇興趣，咁就搞到佢呢半季最尾都係要焗留喺巫師打波。所以整體上控球位呢個位置好似更加蝕底咯，我覺得個前景。同埋其實因為 NBA 個打法轉換得好快，咁其實而家好少係嗰啲純控位啊，即係你控住個波，你係為隊友做機會嘅。即係而家唔係噶嘛，你而家要有空位，你要自己射咗先噶嘛。你自己唔射，你傳俾人哋嗰個機會都唔即唔係咁嘅打法咯。係啊，咁但係 Chris Paul 可能係最後一個真係純控位，然後而家就退休咯，所以係一個時代嘅終結。咁啊，今日都傾好多啦，就係關於 Chris Paul， 關於最近 NBA 嘅嘢係啦。咁啊，好多謝布 Sir 啊，布 Sir 同我哋傾偈啊。咁我哋下次如果有機會再請布 Sir 上嚟傾下偈，咁啊睇下下次係最後咩機會。好最後如果大家聽眾中意 Chapel 茶餐廳，咁記得聽多啲啊！阿大樣會繼續錄落去嘅，係啊，係就係咁咯，係啊，我哋遲啲再見，拜拜，拜拜。喂。嚟到呢個加時嘅環節，突然之間醒起咧，仲有一單嘢未講，就係我咪話睇咗呢個本地波嘛，係啦，咁啊適逢咧，咁啊咁啱有少少時間咧，咁啊咁啱又撞都啱嗰個比賽嗰個日子啦，係啊，咁啊睇咗一場波咧，唔係一日啊，應該話睇咗一日咧，就係呢個女子甲組籃球啊。係啦，香港女子甲組籃球，咁啊，再加上係我都幾中意嘅兩隊波啦，就係荃灣啦對呢個偉邦啊。點解中意荃灣咧？其實正係因為荃灣就係我第一隊睇嘅呢個第一隊睇嘅一個女子籃球嘅隊啦，可以話即係唔計嗰啲學界嗰啲啦。咁啊，第一隊就睇荃灣嘅，我記得，亦都係令我印象深刻咧，就係李佩佩咧。其實即係我之前咧就睇嗰啲李佩佩網上面 YouTube 嗰度嗰啲影片咧，就覺得咧哇好 charm 啊呢個球員，即係佢好細個就我睇嘅時候，咁佢而家都細個啦，都仲讀緊書啦，但係係一個好有活力啦，亦都係好有創意啦，去進攻嘅一個控球後衛啦，即係好多花巧嘢啊，同埋好大膽嘅一個球員，令到我覺得，其實打波應該係咁樣嘅，打波應該要放開盡情去表現自己，咁樣嘅籃球係最正，咁啊亦都令到我覺得，即係李佩佩係。我係好關注嘅一個球員咯，咁佢亦都係慢慢進步啦，而家係打正選啦咁樣啦。荃灣對偉邦咧，原本第一節咧已經拉開咗少少啦，但係偉邦咧都中段嘅時候咧都咬到實嘅，即係憑住一啲防守啊，憑住一啲反擊啊，同埋佢係弱點攻擊呢個李佩佩啦，即係用身形嚟
打佢啦，亦都即係效果都 OK 啦。韋邦都好落力嘅，都係我睇咗幾年咧，同埋佢哋成班嗰個默契咧，嗰個基本我覺得係好好啊。所以女子籃球反而嗰個轉會咧係少啲嘅，喺香港嘅波入面，即係唔知係咪我認識少啦，但係我睇咗2年定3年啊，即係雖然唔係睇好密啊，但係我感覺唔到佢成日轉隊啊，都係好好睇嘅女子籃球。大家可以去嘗試去睇下，即係有時會喺修頓搞啊，同埋而家因為女子甲組咧，其實就係決賽周啊，最好成績嗰4隊咧就出嚟打個單循環，咁然後決定邊個就係最終嗰個冠軍咁樣，係啦，咁啊啱啱就我睇就係應該係第一場嘅啫，咁所以之後仲有2-3日都係會打呢個決賽周嘅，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咯，咁然後第2場呢，就係呢個男子甲1嘅決賽啦，決賽同埋季軍戰啦。咁季軍戰呢，就係永倫對南華，係啦。咁啊南華領先咗一場嘅，即係如果再贏多場呢，咁啊就確定咗係季軍咁樣嘅。咁啊然後同一時間呢，都係有機會永倫嘅外援啊，亦都係香港籃球嘅名宿啦，我自己稱之為。咁啊 Tyler 咧就因為佢打埋今年就唔打啦，咁所以話咧呢場輸咗咧就係佢最後一場上場嘅比賽咁樣啦。總之中間咧都咬住永倫係輸緊10分咁樣啦，打到第4節咧 Tyler 都冇出場啊。咁然後因為我係睇直播嘅，係買唔到飛嘅嗰日，我係本身咧已經搭車去修頓，本身搭車去灣仔啊，然後搭車途中咧已經見到啲消息咧話已經賣晒飛啦，唔使再嚟啦，你翻屋企睇直播啦咁我就即刻搭翻車翻屋企啦，咁然後就睇直播啦，咁啊睇到第4節咧已經收起咗 Tyler 啦，即係直播嗰度咧影到咧其實 Tyler 喺度撳住一隻腳咧，撳住小腿後面啊，即係可能係阿基里斯腱嗰度咧，咁啊唔好啦，即係唔好冒險。最後其實好似係幾十秒嘅時候啦，咁都確定咗勝負之後咧，咁啊 Tyler 就上嚟就接受大家嘅鼓掌啦，接受大家嘅歡迎啦、歡呼啦，咁我覺得係好值得嘅。即係其實 Tyler 係第一就係打咁耐嘅外援咧，我真係第一次見嘅，即係佢打咗永倫係10幾年咯。因為外援咧其實係一個僱傭兵嘅概念啦，只可以講，其實有機會係年年都換噶，有啲球隊係年年都換噶，唔一定係用死一個噶。咁啊，再加上其實 Tyler 個級數其實真係幾高啊，喺甲1係可以隨手拎幾十分嗰啲級數嚟嘅，然後成隊嘅進攻佢一個人 carry 晒都得嘅咁樣嘅。其實唔一定喺香港打波咯，簡單啲講。即係香港留得到佢係唔容易啊，所以我自己覺得呢 Tyler 喺香港打咗10幾年波，真係多謝 Tyler。其實年因為我係唔係支持永倫啦，我支持對家啦，以前係中意東方啦，咁而家就睇滿貫多啲啦。咁啊，基本上只要你打到入去4強呢，你都要睇住 Tyler 嚟對啊嘛。咁所以就其實 Tyler 係喺香港入面，我自己感覺上係一個 standard 咯，即係大家各隊球隊你都要知道點樣打 Tyler 先至可以成功咁樣咯。然後終於一個傳奇要退休啦，係啦，咁啊唔知下一個籃球即係香港籃球嘅 icon 啦，會係邊個啦？係啊，會唔會係而家去咗東方嘅基拔咧？大家都覺得而家香港籃球 Tyler 退咗之後咧，咁嗰個香港籃球嘅 icon 到底係邊個呢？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啦，係啦。咁啊，其實除此之外呢，就係今集呢都講咗好多嘢啦，就係講咗2月入面 NBA 入面嘅嘢啦，即係可能係馬刺啊，可能係反擺爛政策啊，亦都係請咗朋友嚟一齊傾下究竟 CP3 嘅退休案係點樣啊？咁大家對於呢啲內容有啲咩意見嘅？即係你覺得你有啲咩獨特嘅睇法？又或者為 Chris Paul 好可惜，你覺得其實佢可以早啲去退休，或者其實再遲啲退休都唔緊要啦，再等下啦，有冇第二隊可以再加入先至退休都得㗎喎，咁樣係啦。大家唔知有啲咩意見可以喺
留言嗰度同我講下啦，係啦。咁然後咧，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podcast，中意用廣東話嚟講呢個籃球咧，咁啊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訂閱個 podcast 同埋訂閱我哋有 YouTube 啦，係啦，亦都可以俾一個5星嘅評分我啦，係啦。咁啊，我係你哋嘅侍應大洋，呢度係 Checkboard 茶餐廳，係啦，要收鋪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咁啊，3月號完結，咁我哋等4月號嘅來臨。好多謝大家，拜拜。